家好啦，我係堅豪遊戲嘅頻道啦。咁對於JN 嘅彈波機頻道，我有幾點嘢想講嘅咯，就係即係我嘅意思就唔係話係即係你抄襲喎，同時咧即係嗰啲話差評論咧都係我朋友講出嚟嘅，但係嗰時咧佢哋講出嚟嗰時咧，我係真係完全都完全喺唔知情嘅情況下佢哋講咯。跟住有個朋友就同我講啦，就話你係即係打假我嗰隻，跟住我就過嚟睇你個頻道啦，JN 嘅彈波機頻道。跟住我都留言咗，喺呢度咧，我深感抱歉，即係我即係好對唔住喺即係俾我朋友咁去話你咯。咁我翻去會同我啲朋友講下嘅，呢度麻煩你啦，唔該 JN 彈波機頻道。